大家好，我叫陳君博，今年我5歲半，我係香港旅遊大使。我今日同大家講個地方叫做灣仔。我同大家講嗰陣時，唱首歌俾大家聽啊！羅景橋睇動物警署後，吊梨媽大戲院上滑梯，海皮旁游野水，起鐵街好易流，大馬路、二馬路仲有3馬路，仲記得嘛？呢首歌同爸爸作嘅30年前嘅。我而家講呢灣仔嗰個呢3個地方，我喺灣仔市場度見到風沙雞，我中意食雞髀，啲肉好多汁爆晒出嚟，跟住海旁打卡跑步，我爸爸最中意嘅地方嚟嘅。嘉年華成日同妹妹同埋媽媽去嘉年華，又可以訂公仔，跟住希望可以叫好多人嚟香港玩。多謝大家。謝謝18號小選手。